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今日 Cantonese Fun Playgroup 越好玩遊戲組嘅練習卡時間啊！我哋今日一齊溫習下嘅呢，就係相反詞啊 ，opposites。你哋準備好呢套練習卡未呀？我都準備好啦。咁不如我哋一齊開始咯喎！第一張卡先，前面，前面。呢個小朋友喺架車嘅前面。你跟我講一次啊！前面。講得好好啊！前面嘅相反詞係乜嘢呢？就係後面，後面。而家個小朋友就喺架車嘅後面，前後。到你哋講咯喎，後面。講得好好喎。下一個啦，大，大。紅色箭嘴指住嗰個波波呢，係大啲㗎，大。你又試下講，係啊，就係大啦。大嘅相反詞又係乜嘢呢？就係小，小。而家紅色箭嘴指住嗰個波波，就係比較少啦。大小，你又試下講個小字啊！小，耶！下一個咯喎，笑，笑。哎呀，呢個公仔佢喺度笑緊啊！你又試下講笑，講得好好啊！笑嘅相反又會係咩呢？我哋如果唔係笑，就係哭，哭，即係喊咁解嘅。你睇下呢個公仔喺度哭，喺度喊啊！你又講一次啊！哭。笑嘅相反就係哭。下一個咯喎，上面，上面。你睇下隻小花貓喺張台嘅上面。你又試下講一次上面啊！講得好好啊！咁你又估唔估到上面嘅相反係咩呢？係喎，我聽到啦，有啲估到喎，就係下面，下面。而家隻小花貓就喺張台嘅下面啦。
到你哋試下講下面啦，下面。係啊，呢一度咧，呢一個字就係多，多，好多咁解。你見到上面圍住嗰一組嘛？嗰一組花有好多花，多。你又試下講多。咁多嘅相反又會係咩呢？就係少，少。你睇下，而家圈住嗰一啲花，就係剩返好少花，少。你又試下講一次少。係啊，講得好好。下一個咯喎，開，開。呢道門係開咗嘅，你又試下講開。咁開嘅相反又會係乜嘢呢？估唔估到咧？就係關，關。我哋譬如呢幅圖畫就係道門咧係關門，道門係閂埋咗嘅，關門，關。到你試下講個關字咯喎，嚟啦，關。哎呀，我聽到啊！下一個咯喎，入，入。而家嗰個姐姐喺架車嘅入面，入面啊，入。佢入咗去架車嗰度。你又試下講個入字啊，入 ，yes。咁入咗去就要係乜嘢咧？相反詞啊，就係要出返嚟，出面，出。而家姐姐咧就喺架車嘅出面啦，出。你又試下講啊，出。哇，好犀利啊！嚟到最後呢一個相反詞嘅兩個字啦，長、短，長。短。有一支鉛筆咧係長啲嘅喎，長 long。另外嗰支鉛筆咧係短啲嘅喎，short 短。長短就係互相嘅相反詞啦。你都跟我講一次長短。好嘢！恭喜晒你哋呀！你哋啱啱就讀晒今日呢一套練習卡裡面所有嘅相反詞啦。如果唔記得咗啲字係點講，睇返今日呢條影片就可以幫你記下啦。有咗呢套練習卡，要勤勤練習啊！好啦。今日時間都夠啦，我哋下次一齊再溫習啦，約定你，下次見，拜拜。